大家好，我哋係樹枝博士，我係阿樹，我係阿芝。樹枝博士話俾你知，學校冇教你嘅事。阿樹啊，最近呢，我個朋友呢同我呻，佢話佢人工呢就加咗20%啦，但係呢，佢戶口反而呢每個月整翻越嚟越少錢喎。佢問我，其實係咪通脹太嚴重呢？其實呢個呢就係典型嘅收入增加啦，但係呢財富呢就冇增加嘅一個陷阱。呢個呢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富爸爸窮爸爸》（Rich Dad Poor Dad） 呢一本書所講嘅嘢啦。佢所處理嘅係人性中嗰個永恆嘅恐懼同埋貪婪。好多人以為呢一本係一本教你點樣投資嘅書，但係其實佢係一本教你點樣思考嘅書。呢本書最精彩嘅地方就係在於對比啊！作者呢有兩個爸爸，一個叫窮爸爸啦，係佢親生爸爸啦，受過高等嘅教育，喺政府體系工作，擁有高薪，但係成世呢都為啲帳單發愁。另一個係富爸爸啦，書中就話係作者嘅好朋友嘅爸爸嚟嘅。咁呢位爸爸呢，連中學都未畢業，但係呢就係透過投資同埋創業變成咗夏威夷最有錢嘅人之一。雖然有啲人話呢個富爸爸係虛構嘅，咁但係呢都好值得我哋呢去參考佢當中成功嘅例子。我記得呢書裏邊有講過一句令到我好深刻嘅説話，窮爸爸呢總係話我唔夠錢俾啊，但係富爸爸呢就唔可以俾小朋友呢去講呢句説話，反而佢會要求小朋友呢去問我點樣先至可以俾得起錢呢？呢一個呢就係嗰個思維模式嘅差別。由細到大，你都會聽長輩講啦，揾食好艱難，咁所以呢，有啲人呢就會選擇呢好努力咁樣儲錢，甚至呢日日都捱麵包啦，食啲好平嘅嘢，或者 skip 一啲 meals 呢去儲佢哋嘅錢。咁但係其實呢，到頭嚟呢，儲得好辛苦之後，一場大病啦，或者有啲咩突發事件呢，啲錢又會少咗好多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 scarcity 嘅 mindset 啦。另一個咧比較常見嘅一個 mindset 咧，就係我哋以前都覺得努力讀書，揾到份好工作，然之後提早退休，呢一個咧就係唯一嘅出路。呢一個咧都係書裏邊提到 the rat race 啊，即係好似老鼠賽跑咁樣。你每日咧都好似一隻老鼠咁樣喺一個轉輪上面不停咁樣跑，人工高咗，開支咧都隨住越嚟越高，但係你永遠都停唔到落嚟，因為當你一停落嚟，你嘅生活就會崩潰啦。好似咧，我阿樹身邊咧都有啲朋友啦，其實佢哋好節儉㗎，甚至咧有啲人咧會寧願等5至10分鐘等下一架巴士，就為咗平嗰幾毫子。節儉唔揮霍，當然就係一種美德啦。但係我哋要換轉另一個角度去諗，其實我哋可唔可以用嗰5至10分鐘去增加自己嘅財富，脫離呢一個 scarcity mindset 呢？我哋先從呢本書最震撼嘅觀點開始講起啦。當中最經典亦都最具爭議性嘅定義呢，就係資產同負債呢一個嘅對比嘅 concept。咁啊，傳統呢個會計學可能好複雜啦，咁但係作者清奇嘅定義呢，其實好簡單嘅啫。當中資產呢，就係話啲錢係會入你個袋嘅，而負債就係相反，啲錢呢就會係離開你個袋。而佢原句啦就係話 An asset puts money in my pocket, a liability takes money out of my pocket。就算咧我自己咧唔係會計或者 business 出身啦，我都知道啦，房屋咧其實係一個資產嚟㗎。但係清奇嘅觀點就係你嘅房屋其實唔係資產，而係負債。呢一句話咧，其實當年咧係得罪咗全世界房地產嘅經理同埋銀行家㗎。冇錯，對大多數人嚟講咧，自己住嘅樓咧，每個月都有固定嘅開支，例如我哋要供樓啦、俾管理費啊等等嘅。呢啲錢一直都係定期咁樣向外面流。咁我哋舉個例子啦，例如我買咗一部最新嘅 MacBook Pro 啦，咁佢究竟係資產定係負債呢？嗱，咁咧其實要睇你攞嚟做乜嘢啦。譬如如果你淨係攞嚟睇下 Netflix 啊，睇下 social media 啊，咁佢可能就係一個 liability 啦，因為佢不停咁樣喺度折舊啦，佢消費緊你嘅電同埋時間。但係咧，如果佢好似係我哋咁樣啦，攞 MacBook Pro 嚟攞去剪片，然後呢部電腦可以透過自媒體啦、透過網絡啦唔同嘅方法，可以幫你咧去有唔同嘅收入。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 asset，一個資產咯。所以個重點咧唔係喺嗰個物品本身，而係講緊你個現金流嘅方向。呢個係一個非常關鍵嘅一個 concept 嚟嘅。如果一個身體冇血液循環，再強壯嘅肌肉都會壞死，咁就可以
類比翻落我哋嘅資產規模啦，就算有幾強大嘅資產嘅規模，如果冇一個足夠嘅現金流去支撐住呢，最終呢一個財務嘅結構都係會崩壞。頭先我哋啱啱咧定義咗咧資產同埋負債，但係要真正咧可以識睇一個人嘅財務狀況咧，我哋唔可以淨係睇佢有幾多財產。有時咧我哋會睇到新聞就話，某個富豪咧其實身家咧可以有幾百億，但係咧當間公司如果突然之間倒閉，咁佢就破產噶咯。好多人咧追求嘅咧係淨資產啦，例如咧我擁有一間3000萬嘅樓，但係扣除咗貸款剩翻2000萬。可能我嘅淨資產淨係得1000萬，聽嚟都好好。咁但係其實嗰1000萬係死噶嘛，佢唔可以拎到嚟幫你買嘢食，做你日常生活所以想做嘅事情。所以清奇話咧，現金流咧先係財務自由嘅真正指標啊！我哋嚟拆解一下3種社會階層佢哋現金流嘅方向。窮人嘅現金流咧就係啲人工一入嚟咧，就會即刻變成租金啦、伙食費啦、交通費。收入等於支出，現金流咧係直線型嘅，一入嚟就即刻出翻去，係冇經過資產呢一個項目嘅。中產嘅現金流係點呢？係好危險嘅，佢咧薪水一入嚟咧，就即刻攞嚟交嗰啲睇落好似資產嘅負債，例如房貸啦、車貸啦、信用卡分期咁樣。呢啲現金流咧，俾負債行吸乾晒之後，最後先流向支出。有錢人嘅現金流係點呢？佢哋嘅收入咧係從資產項嗰度產生嘅，例如租金啦、股息啦等等。呢啲收入咧再流翻去資產項嗰度去買更加多嘅資產，呢個係一個閉環嘅循環啦。就算佢哋停止工作啊，呢啲錢都係會自己流翻嚟嘅。我哋知道咧現金流咧其實好重要，但其實現金流咧都有分主動啦同埋被動嘅。主動嘅現金流咧就係你一定要用時間去換翻嚟嘅，就係我哋每日打工仔攞嘅人工。而被動嘅現金流咧，就係其實你瞓緊覺嗰陣時都會賺嘅錢。其實財務自由嘅公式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你被動收入大過你嘅總支出，咁咧你就係自由噶啦。日常生活咧，我哋都有好多方法咧可以製造現金流。例如咧，你好擅長攝影嘅，你可以咧不停去接一啲攝影嘅工作，然後咧去賺取工資。但係你都可以咧去將一啲嘅相啦，去上傳到一啲嘅淘庫網站啦。每次人 download，咁你就可以攞少少嘅版權費。咁你就可以做到被動嘅收入。又例如你如果有一啲嘅閒置嘅車位，你出租俾你嘅鄰居，你每個月你都可以有幾千蚊嘅收入。呢啲錢雖然唔多，但係咧佢係有具備咗資產嘅特性，就係你唔需要持續咁樣咧去付出你嘅時間，就可以換取呢一啲嘅微型嘅現金流。當我哋積少就可以成多啦。頭先講到啦，財務自由就係你嘅被動現金流，只要大過你嘅總支出咧，咁你就財務自由噶啦。咁其實個重點咧就係一係你就加大你嗰個嘅被動現金流啦，一係咧你就減少自己嘅總支出。頭先我哋有講過，即係呢個自住房屋嘅迷思啦。咁另外一個咧好容易俾人忽略嘅咧，就係一啲叫做微型負債。你可以而家 check 下你部手機入面咧嘅 subscriptions 嘅，有冇 Netflix 啊、Spotify 啊、啲 Drive 啊，或者你可能做 gym 啊咁樣，淨係睇個別嘅項目嘅支出咧，你會唔會覺得好大？但係呢啲加加埋埋咧，一啲自動化嘅負債咧，其實每個月都定期喺你口袋入面咧攞走一定數量嘅錢㗎。富爸爸嘅思維就係，當你增加呢啲負債之前咧，你要諗下你有冇啲嘅被動現金流啦，或者資產咧係可以 cover 到呢一筆嘅開支。咁現實生活係點樣嘅呢？我哋努力讀書啦，揾份好工，揾份好工之後呢，就有多啲收入啦。之後就開始諗，做嘢做得咁辛苦，當然要獎勵一下自己啦。於是我哋買更加好嘅車啦，更加大嘅屋啦，更加貴嘅衫啦，呢啲都係增加我哋嘅負債。為咗去支付呢啲嘅負債，我哋必須更加努力咁工作，甚至唔夠膽去辭職。於是我哋就陷入咗一個恐懼同慾望嘅循環。一方面擔心我哋冇錢，一方面又渴望買更加多嘅嘢。我舉一個好典型香港中產嘅一個例子啦。阿陳生咧，其實咧佢月入咧都有10萬，咁其實都係唔錯嘅一個收入啦。咁咧佢喺太古城嗰度咧買咗一個大概600尺嘅單位啦，咁大概月供咧就35000蚊，加埋啲管理啊、差餉啊，大概4000蚊。咁然後佢咧喺中環嗰度返工，要揸部 Tesla 返去，佢屋苑啦同埋喺公司嗰個車位都要俾錢啦，咁啊大概要俾8000蚊。然後車咧又要俾油費、俾保險，
然後加埋埋咧又要每個月俾7000蚊，然後咧佢亦都有一個小朋友啦，供養小朋友啦去國際學校讀書，同埋要補習啦，然之後又學琴啦，學一啲興趣班啦，每個月咧就大概15000蚊嘅花費。再要請埋個工人去照顧小朋友同埋做家務，大概6000蚊左右。喺放假啦，同啲朋友去玩啊嘅支出啊，食好嘢啊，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中產，大概咧用咗10000蚊，加埋埋再計埋5000蚊嘅保險同埋 MPF 同埋10000蚊本身要俾嘅稅，加埋埋，你估佢總共剩翻幾多錢？係啊，答案就係1蚊都冇剩翻，因為佢嘅人工淨係可以啱啱足以去填滿佢嘅開支。呢一個就係最典型嘅高薪窮人嘅例子啦。富爸爸話咧，要跳出呢個賽跑，個關鍵唔在於你賺幾多錢啊，而係在於你留住幾多錢，同埋你讓啲錢去為你做嘢。呢個就係 financial intelligence 財務嘅智商啊。好多人問啦，點解學校唔教理財嘅呢？清奇啦，其實喺呢一方面有一個好獨到嘅觀點。佢認為咧，學校個體系咧，淨係為咗培養優秀嘅員工啦，或者專業人士，例如醫生啊、律師啊等等，而唔係咧去培養一啲企業家。財務智商由4個維度組成，第一個叫 accounting 會計，唔係話你個個都要變成會計師，但係你要睇得明咧財務報表 financial statement， 你要分得清邊啲係收入啦、支出啦、資產同埋負債。第二係 investing 投資。即係錢生錢呢門科學。第三就係 understanding market， 了解呢個市場，就係呢個 demand and supply 供同埋求嘅規律。第四就係法律啦，尤其係一啲稅務嘅優惠。一般嘅員工啦，佢哋攞人工咧嘅流程，首先咧就係去賺錢啦，然之後咧就去交稅，之後咧就去使錢。咁你攞到嘅人工咧，其實已經係俾政府剝咗一層皮咁樣啦。咁但係咧有錢人咧，佢哋用公司嘅流程。就係先賺錢啦，然後咧以公司嘅名義去使錢，例如咧有啲設備啦、呢一啲嘅培訓啦，甚至咧買車咧都可以成為一個支出啦。最後剩翻嘅錢嘅利潤先至攞嚟交稅㗎。咁作者都喺書入面提到咧，克服成功嘅5大障礙嘅。就算你睇得明嗰啲理論啦，好多人咧都實踐唔到嘅。咁有5個咧，真正阻礙住人哋達成財務自由嘅原因。第一就係恐懼啦，就係驚蝕錢啦。咁富爸爸話咧，失敗咧會激發贏家，但係咧會拖垮啲輸家。第二咧就係憤世嫉俗，有啲人咧成日都話啊，呢樣行唔通啊，嗰樣行唔通，呢樣一定係呃人啊。咁呢啲人咧就好難成功啦。第三就係懶惰啦。咁呢度講嘅懶惰咧好特別嘅喎，你唔好以為你日日都成個 schedule full 晒咧就係好勤力，其實忙碌都係一種懶惰嚟㗎。係啊，其實呢一點咧都係好扎心㗎。有好多人咧嘅工作咧係非常之繁忙，每日都 OT，但係其實一路都喺度逃避緊去諗，可能係最重要嘅一個財務問題。作者叫呢一個做 business as a form of laziness。即係你習慣咗咧，先去俾錢人哋，例如碌卡啊嗰啲啦，然後先留翻啲錢俾自己，即係去投資啊咁樣。最後一個障礙咧就叫做傲慢啦，覺得自己乜都識，結果咧就喺啲自己唔熟嘅領域入面咧賠錢啦。好多人啦就會睇住自己有幾多人工啦，對應住有幾多嘅支出，而剩翻嗰啲咧先至攞嚟去儲錢，結果每個月都冇剩錢。但係睇完呢本書之後呢，我明白到個投資嗰個重要性啦。我哋要先喺人工嗰度呢，扣除一啲嘅固定嘅錢，去撥合一啲嘅證券商啦，或者銀行嗰度做投資，而剩翻落嚟呢，先至係你真正嘅開支。我人生呢，第一次去投資啦，去買股票嘅時候啦，都係睇完窮爸爸富爸爸之後先至開始去實行。當時其實好多嘢都唔識。但係咧，就係知道咧，行動啦係比起一切咧更加重要㗎。可能好多人咧都覺得咧，買股票你要好熟咧嗰啲嘅基本分析啊，或者技術分析啊，你先至可以決定到買邊一隻股票。但係其實最重要咧就係你要踏出第一步。呢個咧真係都係我哋喺結尾書嗰度去講最重要嘅建議，行動啦。清奇喺書入面最後都俾咗個建議我哋㗎，就係 start small，從小開始。你唔需要聽日就去買一棟樓，你可以先去買啲股票啦，或者讀下啲理財書啦，或者咧即刻攞你部手機出嚟 check 下有啲咩不必要嘅 subscription， 就停咗佢。或者咧，你可以先咧去嘗試投資落你自己嗰度啦，因為你嘅大腦啦先至係你最強嘅資產嘅。我從來都唔會吝嗇啦，去花錢咧去投資落自己嘅身上。
無論咧係買一啲嘅書籍啦，一啲嘅理財書籍，或者一啲個人增值嘅書籍啦，或者上一啲嘅班、一啲嘅 course 係為咗去增加自己嘅知識，呢一啲都永遠係你最大嘅資產。財富自由唔係為咗令你唔使做嘢，而係令你擁有可以選擇唔做嘢嘅權利。富爸爸窮爸爸遊戲通常咧係指羅伯德清崎設計嘅現金流遊戲啦 ，Cash Flow 101。呢一套咧係一套 board game 桌上遊戲嚟嘅，係幫助啲人喺冇實際風險嘅情況下咧學習投資啦、財務報表分析啦、理財觀念等等。遊戲嗰個核心嘅目標咧就係透過投資啦，令到你嘅被動收入大於你嘅總支出。喺我哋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咧，其實都未好明白呢本書講嗰個現金流嘅概念咧係講啲乜嘢。但係咧，其實我玩完之後咧，就完全明白究竟乜嘢叫做 rat race 啦，乜嘢咧就係叫做我哋要努力去賺取被動收入，令到咧我哋可以達至到財務自由。好建議咧，大家咧都可以去玩呢個遊戲啦。我會咧將條 link 咧擺喺下邊 comment 嗰度，大家咧都可以撳入去玩。我相信咧玩完之後咧都有幫助到大家咧去理解到呢本書嘅核心嘅概念㗎。如果呢條片令到你有啟發，不妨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咁樣我哋就可以繼續一齊成長啦。我哋係樹枝博士，下次見。